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增值空間。人到底會經歷咗啲咩磨練先會大徹大悟？首先，我哋必須要避免成為毫無價值嘅好人。雖然呢一種人經常會受到好多人嘅中意，但係實際上佢哋只係被視為處理瑣事同埋情緒嘅垃圾工具。佢哋嘅人緣只不過係源於人哋嘅依賴同埋利用。其次，人生嘅發展亦都會受到家庭背景嘅影響。如果父母能力比較弱嘅話，咁樣學習經商就係改變命運嘅途徑。如果父母地位比較高嘅話，就可以依靠佢哋嘅關係入仕做官。如果家族喺本地地區有較高嘅聲望嘅話，咁樣佢喺本地發展嘅話就會更加有優勢。如果家境貧寒嘅話，咁樣遠離家鄉尋找機會先係唯一嘅出路。最後，我一直堅信，從來未見過一個早起勤奮、謹慎、誠實嘅人會抱怨命運嘅不公。努力啦，係需要一個長期堅持嘅過程。佢需要我哋靜下心嚟忍受孤獨同埋寂寞。我哋嘅心靈可能會受傷，但係我哋唔能夠停止前進嘅腳步。喺崩潰中繼續前行，係每一個成年人應該具備嘅素質。